年近岁晚，唔少渔船驶返来港停泊，准备渡岁。海事及水务局联同海关、消防等部门，喺1月23日登船探访渔民，向停泊喺内港嘅近百艘渔船派发海上安全同埋清洁宣传品，提醒渔民注意防火、防盗同埋防污。有渔民接受访问时候话：，当局嘅巡逻工作到位，渔民对本澳嘅治安有信心。暫時澳門的治安都比較安全啲，同埋主要咧佢當地嘅政府啊，澳門政府嘅海關啊、水警啊都有巡邏咧，咁就比較治安就比較好啲咯。其實見新年咧都可能，唔知你哋會唔會燒炮仗啊？或者嗰啲我哋漁民嘅習俗咧都會有呢個情況出現，但係我哋好小心嘅，即係會就算放炮仗咧都係好短時間，同埋好盡量將嘅數量減少。咁當佢燒咗之後咧，就會盡量睇到佢嘅火尾冇咗啦。咁我哋先離開只船。1月22日至2月1日係休漁期，對於周邊海域長期存在偷捕行為，黎先生希望當局可以加強執法。非法浮輪呢個問題已經存在咗好耐啦，佢嘅非法嗰樣嘢冇固定，所以就比較難捉摸嘅時間，所以就當地啊嗰啲執法部門啊都比較難掌握，但我哋成日喺海出出入入咧，就知道佢就一定存在啦。但係你話想執法咧，就希望就24小時巡邏啊，同埋比較嚴謹啲嘅制度咧，就比較對我哋就好啲咯。海事局海事服務處處長劉永宇表示，內港目前有近120艘漁船停泊，當局已經安排救援船24小時巡邏同廣播。海軍船隊主管鄭國雄指，已經調派巡邏船到內港一帶，提升應變能力，保障漁民漁船安全。